真係鬼都咁靚㗎！我記得咧喺舊年我哋粵星音樂社咧，阿程師傅咧就已經做咗上集宋江怒殺閻婆惜㗎啦。咁今日咧就做埋下集喎。哦，做埋下集有上有下，係啦。因為咧睇全套啊嘛。殺死閻婆惜之後咧，閻婆惜咧化為艷鬼喎。咁啊上翻嚟想揾翻呢個佢嘅情郎張文遠。啊，真係長情咯。咁即係會中意張文遠啲咁嘅樣，我就真係唔中意啦。但係咧，你唔中意你梗係睇下知咧啦，咁嘅樣我真係唔要噶。情人眼裏出西施啊嘛，你又係嘅，佢又唔係出真係潘安啊，都唔知係乜嘢啦。咁都中意嘅喎，咁佢又點樣活捉佢咧？我哋唔好再講咁多説話啦。好啊，唔好阻大家睇戲。觀眾繼續欣賞。好咧，慢慢欣活賞啦。捉張三郎、程傑亨師傅同埋文琪芳小姐兩位合演嘅，多謝各位觀眾。
未知三郎去月夕花招，我還有雙雙死去之人唉，姑姑青青黃泉來，尋尋覓覓人間情。喜呀烈美如花皮，喜呀玉佢貌傾城，分百席更夠極，嬌更妙在似若嘅柳還得並心空照過遙遠，聞聽愛郎聲。晚晚去紅樓與歌女共歡情是心愛人兒，他步於歸家。遠看芳池半池，徘徊着一嬌影，望上前相迎不能，我已死了，要隔絕雲流嶺。今天三郎內心想你明，等我抬眼望清力，哇！好的一個月裏閃晶晶嘅妙齡，這側旁狹窄的打聽，隱沒名流聲。哎呀，真高興！如看玉女佢臨爬滿徑，聽我裝出斯文樣子去跳小娘子，小生謝相又嚟呀！呢位上公又嚟。哎呀，
咦？點解唔見咗嘅咧嚇？哦，阿小娘子啊，何以你孤身一人，人夜到此呢？奴家為訪一人，但旅程不着，所以錯過了客房宿店啊！咁你要尋找的是誰人啊？張三郎啊，係呀，揾我噃。誒，阿小姐，你與他可有親呢？無親。哦，咁有可有故啊？都有一段緣故。哦，既無親又有故，咁你係佢？我係佢嘅相好。點呢？閻婆惜。哎呀！哇！鬼啊鬼啊鬼鬼鬼鬼鬼鬼！我係閻婆惜個妹妹㗎。吓？你係佢個妹？係。哎呀，嚇得我啊！咁阿小妹子，你深夜到此，又有何事幹啊？奴家從鄉間到此，但姐姐已死，聞聽他生前有一情人知己，名喚文遠張三郎，所以我想見見佢啫。哎呀，好啊！小生正是張文遠、張三郎，這廂有禮。你就係三郎啊！真係真係。三郎。哎呀，阿小妹子，你半夜辛勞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入屋企先至再傾下，入屋企先傾下嚇。相公，請。請。哎呀，哇，乜咁凍嘅？好大嘅風啊！小妹子，點解唔見咗嘅？唔通我今晚真係撞到鬼？哎呀，都唔好啦，我不如翻入屋先。啊！你幾時入咗嚟㗎？我係從大門嗰處入嚟咯。點解我唔見你嘅？檐下昏暗，屋內無火，你點會睇得見呢？又係喎，好，等我點燈先。小妹子請坐。相公啊，嚇！我姐姐佢係點死嘅啫？哎呀，提起你姐姐，都唔好提咯。點解啊？唉，提起你個家姐，我個心總係揞住咁好痛。原來你係掛住佢喎。係啊，佢嘅月貌與花容，常留在我心肝定。係啊，呢佢嘅一顰和一笑，常在我腦中縈。原來你仲成日掛住佢。係啊，你自從死咗嗰個閻婆惜，我傷心咗半年整。係啊，我從早晨就喊到深夜，從深夜
又喊到天明。嗰個閻婆惜都經已到，死咗到黃泉，只可惜冇人再嚟慰解我嘅傷心心命。哎呀，乜你隻手咁凍嘅？咪住！你究竟係人定係鬼啊？我就係你日思夜念，死在九泉之下嘅閻婆惜。乜話？雲飛你拍檔我心驚，邪鬼你真係俾我撞到啊，正咯！起地歡天，落地狼煙，美黃黃色心聲。你唔好過嚟啊！你千祈唔好過嚟！你唔好過嚟啊！唔好過嚟啊！咪嚟住！三郎，你唔使怕。哎呀，真係好驚啊！你睜開雙眼，望望我嘅容貌，比舊日如何？係呀，人都死咗咯，仲有咩好睇得㗎？我係要你睇。哎呀，我唔敢睇你。三郎，嚇！你且看啦，來。哎呀！你！哎呀！你唔好過嚟！唔好過嚟！好，我睇。靚唔靚啫？我睇，等我拎起盞燈，慢慢再睇下。好啊！哎呀，真係冇解嘅，人都死咗啦，仲咁痴情，仲有乜好睇得㗎？三郎，睇。真係鬼死咁靚噃！似出呢水野芙蓉，佢真攞我命，比從前那未死得更過標青，一扎嘛青衫。顯得佢分外靚，我心中痛一句，盡呢望正。
高背叫一聲，你快與我動細車，我盡你心中愛，滅為情悲。阿婆師，你真係好靚啊！你同我係啦。阿奇，哎呀，凍到入心，寒冷刺骨，真係唔得，不可能，哎呀，哇，點啊？三郎，你嘅熱情不如當日初見，你仲記唔記得？點呢？我哋初次相逢。記得。當日流西初見，也是月白風清。佢是來歸非人，我不敢心咩跳停。我半煙手，向君奉上濃香味。你臉含淺笑啊！哪有心事，我同佢憶舊情。你話過死已死，生啊生，與我我曾請天呢公就來作證但係今時不同往日，你是一打我憂令做帝人為得界線要分明。你好似反我福無常，方方還是舊情，俗意定家。係
我實在係難於答應。你變卦？哎呀，阿婆媳，好心你同我諗下先得㗎。我一個咁好嘅人，娶一個鬼魂做妻子，我哋又點度過個幾十年光景得㗎？又係噃，係咪咧？三郎啊，嚇！如果我真係有一個血肉之軀，咁你又點啫？真係鬼話連篇啊！你聽下，人死咗骨頭都化灰啦，又何來血肉之軀得㗎？不過咁，既然佢話有血肉之軀，我不妨敷衍下佢先。婆媳啊，婆媳，點啫？哎呀，如果你真係有血肉之軀咧，我就與你白頭到老，不移情啊！咁就好啦。哎呀，三郎，不過乜嘢啊？不過你要為我經過一些曲折㗎噃。一些曲折？哎呀，濕碎啦！阿婆媳啊，為咗你啊，我可以渭水中長，上刀山下火海，就算死10次100次都冇所謂。就算係真嘅，真嘅，你唔信？我發誓俾你睇下。嗱，你聽住，你聽住吓。皇天在上，我剛才將文苑所講嘅說話，如有違背嘅，就俾我遇井就中井死，見河就投河死，有繩就吊頸死，無繩就揸頸死，屙尿浸鼻死。哎呀，得啦，三郎，你真係鬼咁痴情嘅啫。梗係啦，我同個個女人都係咁講噶嘛。好啊！咁天動地一神靈，三郎有此真情性，肝腸牽動淚盈盈。哎呀，婆媳啊，我懷抱心情千萬里傾。可惜婆媳你與我卻活不達成，今後難行鴛鴦同飛平，我獨留陽世就太傷情，傷含思前，我珠淚飛平。三郎，你唔使咁傷心，我有辦法使我哋成為人間夫婦。你有辦法？你有咩辦法？三郎，我想唔到你咁真情。係咧。我實在不忍獨自離去。咁點啊？所以我要帶你落陰間。嚇！三郎，你起身啦！你起身啦！你唔使驚嚇。係。唔使驚。係。等到若干時候，我哋便可以一齊還陽，做一對人間夫婦。你要我同埋你一齊去死？只不過係死一次啫。哎呀，死一次仲得掂嘅？哎呀，我唔死得㗎。你頭先唔係話過可以為我死10次8次，甚至當天發誓？哎呀，弊！不過我頭先係同你開下玩笑嘅啫嘛。哦，係。你係開玩笑係咪三郎？係啊。好啊，咁你就
哎呀，婆媳啊，你同我諗下啦，阿芳、阿蓮、阿蓉、阿芬、阿芳、阿嬌佢哋仲等住愛見面噶嘛？你何來認識那麼多女子？哎呀！哦，你又係在開玩笑咧？係啊，係開玩笑，唔係，係唔係。啊，係，係，好啊！奴實不忍你獨留陽世。都係我自作嘅自欺心啊！